今日我嚟介紹我嘅新書台有咩？首先有呢個我玩過嘅 slime， 仲有呢個水晶球，係我媽媽送俾我嘅生日禮物。仲有呢啲咧，呢個我好可愛，我好中意嘅。呢度仲有包我未食完嘅糖啦，見到啦。之後呢啲就我嘅貼紙簿啦，呢度筆筒啦，呢度零食區啦。呢度可以掛手鏈、掛嗰啲鎖匙扣，呢個係宋雨琦嘅小公仔，你哋望下就知啦。等陣開箱呢個箱俾大家睇啊！我同我妹妹一齊用嘅，俾你哋望埋啊！呢係我妹妹嘅位，由於條線過咗嘅位呢，就係我妹妹嘅啦。Hello，你好啊！就係有呢啲，我妹妹好中意呢隻嘢，好中意呢隻嘢。仲有呢啲布丁狗嗰啲啊，呢度仲有架咁樣嘅車啊！仲有呢隻變咗異嘅布丁狗。依家就嚟開箱俾你哋睇下嗰個箱係咩啦。大家應該估到係咩㗎啦啩？哎呀，冇錯，就係宋雨琦啊！呢個係我舅父送俾我嘅生日禮物。有啲難調節個位啊，希望大家體諒下啦。呢啲咧，呢個係我之前玩過嘅，我剪咗落嚟。即係呢啲貼紙，有啲係反轉嘅，擺住喺個書台先。雖然有啲亂啊。之後就呢個袋入邊我都擺咗啲嘢㗎啦，晏啲俾你哋睇下，擺住喺度先。我嗰個就係我頭先剪咗落嚟嗰個，就係呢個咁樣嘅立牌，仲有啲明信片嗰啲唔知乜嘢。仲有個鎖匙扣，下邊仲有佢個名。之後俾大家睇下入邊有咩。呢個就 ladies，call me super ladies。我成日都唱，得閒就會唱下 super ladies。我唱得好難聽。舒華紮呢個頭髮嘅時候，我成日將阿舒華認咗做雨琦。我最中意佢呢張相。雨琦姐姐，雖然係大陸字，因為呢個係我舅父喺淘寶度買俾我嘅禮物，覺得最可愛就係呢張。呢個係佢嘅出世年份啦，雖然好似有少少反光。
最後一頁，仲有一頁個前面。呢隻公仔好似最近好網紅啊！我知。呢一個係佢嘅生日日子。仲有一頁，最後一頁啊！睇下一樣。等一陣啊，你哋。之後係一啲明信片嚟嘅，呢啲咁樣啦，俾晒你哋睇全部嘅樣。佢每張後邊呢都係咁嘅樣嘅，呢度都係每張呢都係喺一度印咗啲佢前邊嘅相啦。呢啲就係嗰啲封口貼。最後仲有呢張重頭戲嚟嘅，係佢嘅海報啊！太大張啦，影唔晒啊！而家你睇下嗰個袋啊，入邊裝有啲咩咧？入邊嗰個袋都係我嗰個箱入邊裝嘅嘢嚟嘅。我有嗰個粉絲身份證啦，後邊就係咁樣嘅。之後呢啲，仲有呢啲，算啦，都係轉移陣地啊。呢張，佢原本話佢後邊，佢原本有個袋裝住嘅，佢話咗佢係宋雨琦嘅拍立得嗰啲影出嚟嘅。呢個就係我同妹妹嘅書台啦。呢個係我妹妹嘅，呢邊係我嘅。仲有呢隻係我最中意嘅，仲有玉龜狗。拜拜。